Hello， 你好啊，先生，可唔可以開個門啊？可以。喂，開門先。點解禮拜日都要返工嘅？第一件事，睇下你而家着嗰個睡衣係咩製造先？我 Nike 喎。哦，死啦你！第一件已經 Made in China 啊你。估唔到連底褲都睇咁鹹濕㗎。喂，有乜理由由睡衣開始啊？你係中國製造啊！你睇下佢。為咗拯救 Ivan 佢成身嘅強國品味，今日就由日常用品、買衫、坐車、買餸、食飯，喺呢5方面進行家用國貨任務。你而家同我入去睇埋你睡房，唔係都咩？佢而家似唔似嗰啲大陸嗰啲雙手擺後邊？係啦，係啦，同我入去做咗啲咩嚟？好刺激啊！見到有盒充滿泰文嘅東西，呢盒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係咩嚟啊？口罩嚟啊！泰國口罩嚟㗎，泰國口罩，靠佢保命啊！知邊度做啊咁？我梗係泰國啦，中國做啊！口罩你都中國做，有冇搞錯啊？得呢盒保命咋，老細。做咩咁折墮要摸埋條底褲？我攞去 camping 嘅時候，見到寫住大隻大陸嘅品牌都有啲尷尬。口講尷尬，但係身體總會買。2019年天貓雙11，香港網民發起抵制，但係成交額依然高達2684億人民幣。當中出口嘅地區，香港依然穩坐第2位。4月5號10點半鐘，翁怡富先生嘅承諾係。我會戒國貨。好，而家即刻除咗條褲同埋外套。我會戒國貨。唔好玩啦，即係我賣係才藝，我唔賣肉噶嘛。真係要除㗎？梗係除啦！我呀，唔要中國貨。脫咗佢成身嘅國產味之後，佢勉強喺衣櫃裏邊揀咗一身冇國貨嘅打扮。哇！點解你可以將啲非國貨嘅東西着到咁有大陸味道嘅？品味呢啲嘢識條鐵咩？我就真係唔識啦，就俾你去買衫，重新提升下自己品味啦。不過出發前交出你個電話啊！手提電話。又係蘋果啊！咁電話唔用國貨，又有冇可能呢？冇話冇可能嘅，咁你首先就係剔除咗大陸製造、大陸品牌嘅手機先啦。華為、小米、OPPO、vivo 你全部唔使諗啦。剩翻嘅品牌咧，其實咧個範圍都唔係太大嘅啫。三星啊、LG 啊、Sony 啊、華碩啊啲咯。如果你個餡咧都要去講究咧，零件咁多，應該冇乜人有能力全部嘢都係自己做出嚟嘅。最好例子係三星啦，咁佢之前喺大陸咧就有設廠嘅，生產出嚟咧主要咧就係大陸嘅 market 嘅，咁啊即係大陸版嘅三星。但係而家完全撤出晒啦。如果你係2020年，理論上係冇乜 Made in China 嘅三星噶啦。如果你唔中意三星，仲有韓國製嘅 LG 同埋台灣製嘅華碩。咁你覺得你將來都係咪繼續用 iPhone？ 我用多幾年先換 iPhone 咧，係有佢嘅藉口牙機，就係藉口。正因為 Ivan 住喺薄扶林嘅離地山區廢，平時佢都要坐巴士再接駁地鐵先至返到工。今日係非國貨啊嘛，嚟緊你成個路程搭嘅地鐵都唔可以有國產車。啊！問咗職員，佢係唔識㗎。但係咧，我今日咧唔坐得中國製嘅車啊，我可以點樣分啊？有冇得分㗎？分唔到。
哦，架車種類都唔同，呢樣嘢我係好啟發到嘅。有陣時香港人好懶噶嘛，你要戒國貨，未必係人哋餵到落你口咯。蚊糞啊，即係其實你自己上網睇樣嘢，咁大把資訊啦。上網查絕對好過問職員。港鐵列車嘅產地有英國、日本、韓國、西班牙，當然都有中國製啦。死啦，好似中伏添，可唔可以跳斜？跳，叫你諗清楚你先上㗎嘛。多咗部電視，同埋明顯係新速啲嘅。係啊。不過要避開國產車都唔係咁容易，中國製嘅車會喺唔同路線上邊行駛。最新嘅屯馬線就係用咗中國製嘅車啦。即係搭巴士唔係唔得嘅，2個幾鐘、3個鐘先翻到工咯，來回6個鐘啊，飛到去印度啦，6個鐘。日用品坐車你都失敗，你都幾廢喎！你要入去你最愛嘅 U 記，揀一套非國貨嘅時裝啊！不過冇得睇踢喎。你諗法我啊，好襯我喎，我買呢雙鞋啊！最正常嘅 U 記你都可以着到你咁樣嘅，點解？時裝車禍嘅毀滅者。根據一個唔科學嘅統計，盲數20件唔同貨品，發現咗除咗主要嘅中國製造，都有越南、印尼、柬埔寨同埋孟加拉製造。所以肯揀嘅話，其實你絕對有得揀。250蚊買一餐火鍋配料，唔准睇產地。好難喎，你要我一個唔去街市嘅嘢250蚊喎。住開南港島嘅人的確好離地啊嚇！你睇下佢，第一時間揀咗去日本超市啦。你打邊爐啊？買呢個啱㗎啦。好，泰國好，69蚊係咪平㗎啦？平㗎啦。我唔識價。你係1件189㗎。1件89啊？帆立貝應該日本嘢嚟㗎嘛？有100蚊買一個牛，美國牛啦，冇辦法。好多嘢咧都竟然買晒，好似湯底咧，我淨係揾到呢個海底撈湯底。相信大家睇到呢度都知佢又買咗國貨啦，不意外啊。不過循例都要揾個主婦界達人米太出嚟點醒下佢。呢個一睇就知失敗。呢個任務失敗晒喎，唔得喎。咦，馬鞍山？喂，馬鞍山掂啦，香港地馬鞍山。唔係喎，係安徽省馬鞍山。我翻屋企啦，我唔影。包裝啊，各方面啲日文字啊，成日，但係可能佢都係大陸做嘅。呢個價錢買到足1磅㗎啦，喺街市。因為通常我哋香港食到嗰啲咧，一係就美國，一係就南美，一係就澳紐。你去肉台買，佢話係本地牛。所謂本地牛咧，就即係喺香港屠宰嘅牛，有機會中國，佢未必一定係中國。呢度產地中國喎，Ivan 係啦，呢個北方嚟嘅呢啲。佢寫有機菜咁啊，包到靚一靚，我就攞咗上去，都冇睇過產地咯。其實我哋本地有好多好好質素嘅有機菜嘅，但係咧就會要睇季節啦。可能天氣凍啲，咁佢就會多啲種類俾我哋揀。蔬菜講緊每日你真係，譬如我都係要食本地嘅，唔食大陸嘅，咁可能每日都係爭10零蚊。即係以佢一個買餸嘅新手嚟講咧，就情有可原嘅。咁都係最緊要就係逢入口嘅，我哋就睇下個背脊嗰個食物標籤啦，咁就最安全啦。最後一個 task，你都要食飯㗎，不過食飯都要走國貨。喂，餓咗成日，你而家先講。咁揾啊，要揾到嘅。能夠吸引 Ivan 由將軍澳遠征到去新蒲崗，就係要食呢一間非國產便當。嗱，唔好睇少呢個便當啊！
一日賣到200個㗎。咁一來啦，其實我哋想客人食得健康安心啦，因為國貨始終雖然佢價錢真係會平啲，但係佢嗰個健康認證相對會低啲咯。餐牌上面就標明咗每個便當嘅食材來源，一睇就知龍與鳳啊！咁其實北海道米同大國米啲客人真係分得出嘅，佢哋會食得嗰邊種米。我哋啲蛋係日本嚟嘅，咁其實佢哋都係因為哇，原來你哋用日本蛋喎，我哋就會過嚟食咯。其實最緊要嘅問題真係要解決水咯，因為我洗米都要水。香港80%用水嚟自每年花48億買嘅東江水，想唔飲東江水都有得揀，改飲礦泉水，每個月花費大約500至到600蚊。但係對耗水量大嘅食店嚟講，要平衡成本同售價，東江水就自然好難計。大家都霸嘅吉嘟家咧，其實食個牛扒都40幾50蚊啦。咁但係譬如佢原來真係用到70-80蚊就做到全部非國產喎。其實對於我哋嘅零售嗰個單價咧，其實係一個挑戰嚟，我哋唔可以賣得太貴。我諗喺個包裝成本上面啦，咁其實我哋揾到國貨，咁其實國貨可能講緊3個幾啦。咁但係其實我哋呢個盒咧個成本就係10蚊。見到嗰個飯盒係熱嘅，但係佢係防下氣啦，同埋冇倒汗水。茶餐廳係咪做唔到咧？唔係做唔到嘅，即係如果集合到小店嘅力量，即係如果你攞嘅貨嘅量夠多，其實你相對性嗰個單價就會自然會降低咗。但係真係你要我特登飛去一次去新蒲崗食一餐咧，我真係1個月都未必會做到一次啊！咁經過1日嘅體驗，戒用國貨係咪真係可行？你問我100%係冇乜可能，但係你要做到日常生活可能70%、80%，由而家呢一刻開始唔用國貨係可以嘅。電話或者日常食飯都真係有啲難嘅，即係我覺得大家盡自己最大嘅努力咯。總括2位記者1日嘅生活，國產味濃嘅 iPhone 戒國貨任務90%都失敗。反觀 Chucky 唔計俾人呃咗嗰對波鞋，大部分都成功。不過戒國貨並非1日嘅事，要真正做到唔依賴中國，你準備好未啊？停課不停學，號召有心人出手，撐學生睇足1年蘋果。